你哋應承點啊？你哋應承點？係咪大家嘅答案都係一致啊？揀出嚟嘅。多謝我。係啦，我哋大家都全面國法小姐。你要國法嘅。好，呢個時候麻煩三位同我哋頒獎學法，我哋三位評判同埋老師茶可以踏前一步，我哋三位一齊去頒獎俾老師茶。恭喜晒，我哋一齊當做你嘅全部朋友，當然啦，好開心啊！影翻張相先啊嚇。犀利啊！今日老師壇就要呢個好有活力、好有陽光嘅一身嘅裝扮啦，同埋甜美嘅笑容啊！雖然佢喺劇中係綠茶，但係佢真人非常之可愛嘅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，我哋咧咁多位可以先上翻嚟，食翻好個位置。因為呢個時候咧，當然我哋都要幫我哋嘅全部朋友咧，錯過應該係將我哋嘅演員嘅大頭照片啊，有隻頭牌嘅，大家可以先問少少。好，我見到老師頭好開心啊，攞到個獎，但係我哋都一齊望住我哋前方嘅傳媒朋友去傾頭先嚇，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。頭先都話講到啦，我哋個劇集咧已經過，哇！我真係對我仔有少少後悔，咁好一件嘢喺度噴住下，呢件提款機唔要啊，又肯做家務，整一件咁辣嘅嘢落嚟，係啊，即係我都唔少嘢㗎啦，原來呢件更加唔少嘢。所以後期咧講佢嫁咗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好多嘢發生，就會好好玩。咁呢通常我同我個仔對付佢就以時咧兩個對一個，點知綠茶阿媽出現咗之後咧，你話我細你，呢個先叫細你啊！